大家好，到咗六合彩嘅時間。今日係7月31號星期四，由我羅雪賢同大家主持第83期嘅六合彩現場攪珠。我哋首先睇睇投注總額。今期嘅投注總額總共係有4204萬。由於上一期嘅頭獎冇人中，所以係有累積多寶獎金800萬。而投注總額嘅15%，亦即係630萬，將會撥入獎券基金作為社會福利用途。喺攪珠之前，先同大家介紹下今晚兩位監場嘉賓，佢哋分別係黃聯堅太平紳士同埋獎券基金受惠機構之一嘅代表，香港大學秀普老年研究中心總監劉偉群教授。歡迎晒兩位，介紹一下受惠機構啊！香港大學秀普老年研究中心於1995年成立，係大中華及亞太地區領先嘅老年學研究機構，致力推動跨學科嘅研究，涵蓋親屬照顧者、長期照顧、居家安老、樂齡科技等範疇，旨在提升長者及照顧者嘅生活質素。中心亦積極與政府、非政府組織及社區夥伴合作，推動社會政策和實踐嘅創新改變，致力為老年人創造有意義嘅晚年生活，成為促進健康老化和社會共融嘅重要力量。詳情可以瀏覽該中心嘅網頁或者致電28315210查詢。好啦，今期嘅六合彩即將會舉行，大家電視機熒光幕見到一部六合彩嘅攪珠機，1至49號嘅彩色號碼球已經由下至上、左至右順序排列好，可以即刻開始第83期嘅六合彩現場攪珠。今晚第一個攪出嚟嘅號碼係35號 ，the first draw number is 35。第二個攪出嚟嘅號碼23號 ，second draw number is 23。第三個攪出嚟嘅號碼27號 ，third draw number is 27。第四個攪出嚟嘅號碼47號 ，fourth draw number is 47。第五個攪出嚟嘅號碼21號 ，fifth draw number is 21。第六個攪出嚟嘅號碼10號 ，safe draw number is 10。最後一個攪出嚟嘅特別號碼39號 ，the extra number is 39。好啦，今期嘅六合彩已經順利攪出，等我同大家重複一次啊，分別係10號、21號、23號、27號、35號、47號，而特別號碼係39號㗎。如果大家想查詢今期嘅六合彩結果，又或者頭2、3獎嘅派彩獎金，歡迎你致電1835288，又或者瀏覽馬會六合彩嘅網頁。好啦，節目時間到呢度差唔多，我哋唔該晒今晚兩位監場嘉賓，佢哋分別係黃聯堅太平紳士同埋劉偉群教授。唔該晒兩位，喺度提提大家，喺節目完咗大概15分鐘之後，